今日維修呢一部係商用雪櫃，冇雪種。而家開加雪種，順便清潔下個雪櫃，因為雪櫃裏面太污糟，所以而家幫佢洗咗，洗晒啲污糟出嚟。因為我哋都要睇返情況嘅，有啲雪櫃如果過分有問題嘅話，咁我哋就需要幫佢清潔一下咯。而家幫佢入雪種，差唔多。維修商業雪櫃，55311921。